波係點解，所以你唔好 expect 可以一下到嘅。我哋係有個過程，但係如果你真係唔係威仔嘅，唔係就係要經好多階段先有機會做。所有啲位要你自己主動。即係好似亨咁樣，我哋好難俾佢，但係要靠你回後少少。但係當然有你唔打呢班，你可能有時喺後面兜下跟住突然間跑，咁我一見到亨閘啊閘啊，射你右邊射你，繼續，好波佢，翻去。靚啊！我哋呢啲唔應該鬥中間啊，鬥邊啊？中間有人嚟啊！你阿媽應該拉邊啊？後面，威啊！後面。喺前面嗰隻。我屌呢啲又唔追翻轉頭，我好你條控緊住啦，其實睇唔到，睇住，好波，睇。阿 Danny 唔使咁後啊，後面救人啊，俾 Kenny 啊嗰個 ，Kenny 中場7號，可以啊。身位，拉邊，走！我定，望人。好波嚟睇，喂一個埋啊！中場一個，中場83啊！轉身唔急，拉邊。走，拉走佢，係啊，拉走佢啱啊！成日睇到，得，夠啊！攞定，靚啊！我要呢啲，我就係要呢啲咯。我哋嘅前鋒係翻嚟！我哋嘅前鋒就係呢啲。因為唔使塞住晒中間。你唔好放棄啊！觀察轉啊！望前啊姜，聽唔聽到啊？好行住，控定。偉仔！驚，一嚟就驚，唔會向後睇啊嘛。好啊 ，Kenny 嚟嘅，Kenny 冇。打翻去，靚啊，射得，傳中 ，OK 啊，喂，傳中都得啊 ，Kenny， 好波啊，喂，亨靚走啊，靚走。阿強唔好向住自己龍門踢啊！解圍，打開個人啊！你啱啱又冇打開啦。放波，嗌佢啊！睇唔到啊！望住。好波聽你。玩你。喂！做咩啊？收聲，打佢，冷靜啊！睇佢啊！
啦，換埋人啦，換埋人啦。我哋未換咯，未啊，認得。頂埋啊喂！長調啊，俾長調啊！俾長調啊！掉翻入嚟啊！佢係 ready 啊！強冷靜啊！佢後面踢溝。買高位啲。過頭走！啊！強救，收去中間，強收去中間。我斜底上低。哇！屌！接入，後邊，猜過，強走，落去，你後面。靚收啊！球證換人。其中俾咗隻。換人啦，揾一次。換啦！個 Kenny 右閘，右中場啊！我哋。應該仲有一個。佢兩個。放喺度。我即叫多啲防守啊！你負責。喂，前面啊！屌！三位先。喂 ，Kenny 唔好企喺度啊！硬淨啊，右邊啊，威仔！行！
翻嚟，好睇中間一隻啊，中間。慢慢嚟。冇。未有。喂，埋少少啊！嚟啊，各位，好啊！喂，大佬，轉身，喂，冇縮啊！好啊！轉身去啊！搞掂！互補。蛇仔，要收啊，唔好俾佢打反擊啊！靚走啊，威仔靚啊嘛！帶走晒啊你！太遲啦，冇得唔要啊！要晒 Stanley， 喂左邊，放波啊！推落！識傑啦！好，靚啊！靚！走咗啊！Danny 嗌佢啊！係啊！有幾耐啊？一球啊！一球換我。中場，借啊！你睇唔到啊 ！S 頂啊！借仔！哇 ！Stanley 要俾，係啊 ，Stanley 冇氣。後聽咗幾耐啊？後聽咗幾耐？有幾耐啊？亨，搏多5分鐘啊你，去盡啊！亨去盡啦，5分鐘後換你啊！
硬淨啊後面。你捉西架，點入嚟？哇！屌你！三打三喎！尾柱，Kenny尾柱。好波坑！喂，好波坑！Kenny 鬥翻中場個位，咪後面中間啊！走啊，Kenny走！去！追埋！喂，中場！頭先綠色係咪都係一個咋？換咗3個啦。中間。咁換多3個。分開，搞掂。翻嚟，跑快啲中間，中場，出見你嘅，靚。咩啊？得啦，冇咗佢行咩？喂，我唔要輸 set 緊啊！你成日頂唔等到？喂，仲有個中場佢撚咗邊啊？快啲分啊！喺度。喂，直接翻去啊！痛啦！喂，唔好咁求其啊！你哋。我聽會人啦，啲位正得嚟。會啊！但我推到嗰個位咧，腳軟啊！專心啊，後防！即嘅要！聽你啊！去晒聲你！喂！收埋生喺彈個後。係啊，用係啊！
繼續。外望波，喂，壓住踢啦！喐兩步，慢慢就。喂，左邊 K 你，左邊右邊右邊右。K 你後面，K 你後面。喂，中場吧！你出啦！喂，繼續啊！繼續冇吹啊！冇吹啊！嚇？哎呀！呢啲唔係啊！我哋輸博兩個呢啲啊，零幾啦，開國球波啊，跟住就打得出去俾人兩個差一個一傳咁樣。我用你啱啱落場啫喎，屌！喺度揼啊！屌你偷笑！喂，望杯！喂嚟緊！好，拉落去！係啊，出！殺落去，啱啦！喂，俾壓力啊！唔係睇波啊！鼓勵兩下又有抌啲心口波。喂，位到！推，唔好！